大家好，我係魚師啊，今日嚟玩 Skyward。咁大家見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應該係禮拜五嘅。係啦 ，sorry 太大聲。咁咧係咯，係咪好悶啊？我啱啱上一集大家唔知有冇睇啦，係啦，上一集咧我就係喺自殺啊，係啦。咁今日咧我拍片應該拍到8.9嘅，大家可能會問點解啦？因為我係100人訂閱啦，我仲要拍 Q&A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呢次咧同大家預告一下先，呢次魚師咧出個 Q&A 咧係自問自答嘅，係啦。大家可能對魚師嘅一啲問題啊，魚師都會諗到，跟住魚師就會喺條片嗰度就會自問自答。唉，就係咁樣。就嚟開波啦！我哋今日咧如無意外咧，我哋今集咧就會係特短嘅，我就會打一場啦，係啦。我驚又落地都落唔到，我驚呢一集應該係2分鐘，咁跟住就俾人投訴，點解拍2分鐘咁樣？跟住就好笑啦，仲有幾多秒？2、1，耶！我哋又係降落delay 老母delay 老母，大家應該知係咩嚟嘅啦。哇 yes！ 笠嘢先，黃金胸甲，黃金胸甲咧係好耐用噶，但係就好快爆咯，係咯，就好快爆咯，冇錯，冇嘢嘅，好快爆咯。點解啲嘢又喺翻裏邊嘅？咁勁！我個黃金胸甲點解攞極都攞唔到出嚟嘅？咁聰明嘅真係，快啲啦！我哋要趕過去主島啦 ！Yes！ 我攞埋件衫先，我哋要趕過主島啊！主島個物資多啊，係啦，去主島，一切去主島先。有人已經去緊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就喺本島嗰度喺度 hea 啦，唉，睬你都傻。咦？我驚有人過嚟打我，係啊，我就係驚有人過嚟打我。有邊個傻仔捨得過嚟？好啦，你唔過嚟，我過去啦，得未？滿意未？答我滿意未？唉，好傻啊！我自己答自己滿意未？黐線！我好似見到有人 team 嘅對話。有人想搭過，哇！神屁咩？秒咗你先。過嚟一笨！哇！走啊！點解佢會過到嚟嘅？自相殘殺 ！Yes！ 我食嘢嘅時間到，睇戲食嘢嘅時間，冇嘢食，東西呢？沒有東西吃呢？有，我仲未準備好。落街啦你，嘈！唉，睇佢個島個箱啦，我哋而家。咁 Skyward 咧，有時候咧，可能係好搞笑嘅，有啲島可能係點講呢？可能係空嘅。我唔攞呢啲啊，因為攞呢啲咧會俾人咧，就即係咧有啲人咧會好賤嘅，就係掘空下面嗰格，跟住就由你跌落街，超賤咯！這叫賤，懂嗎？咁到目前為止，我哋都係揸住金劍啦，咁我唔想揸其他嘢。好，咁呢啲我哋唔攞啦，就過隔離島睇睇先。喂，好。
睇一睇先，有蘋果。哦！咁我哋再過嚟呢個度睇箱。冇嘢，好好。嗰條友帶走晒所有嘢。得，搭過去隔離島。啲人用咁得閒喺度打字，我來了好嗎？哦，俾人扣血啊！食個番薯。我同佢打一打先。哇！黐線，咁 Q 快。哇！神 payback。而家一熱打佢落街，哇！走啊！落嚟一笨。原來佢唔係搭佢去我哋島，我咪有雪球嘅，掟佢落嚟。哇！好狗啊，超狗，好賤啊！哇！黐線，呢條友好精明啊！中 yes， 搭上去同你玩先，但係走投無路。人呢？我喺呢度。哦！哇！突襲喎！有冇搞錯？走人！哇！食屎啦你！隻晒啦你！哇！隻晒啦！我哋打多一場，係啦。我打多一場就結束今日實況啦！哇！真係精明 Skyward 人士啊！呢條友真係，做得好，頒個獎俾你好唔好？精明 Skyward 人士。我仲撈緊。我哋入呢個箱。撈到未啊？好啦，唔撈啦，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